春交密布，輕煙伏路，樹有密，地有枯，山空空，草斷野餐好。同學聚會共踏青，春風暖，花香襯芳草。怒恨煩惱，樣樣忘記，真開心過步。漫步攜手，樂極談笑，開心走潮步。叫佢攞張嚟啦，咁我是但俾張你啦，不過是但呢種嘅實中嘅。先生，你唔記得俾錢啊？咩錢啊？馬標錢啊嘛。啊，馬標啲錢嘅咩？哦，我賣俾你啦嘛，咁唔要錢啊，邊處有張馬標嚟啊？你俾我嘅噃，我同你買㗎，你神經嘅你。喂，你而家算幾百嘢？你好惡啊？嚇，唔俾錢你要咗我張馬標啊？攞手得。幫手咯喎！我講，你幫你飛得去啊？你算點啊？哎呀，你唔識我啊？哼，我識你係老鼠。哎呀，你個死肥女啊！你又知你個死靚仔，你個屎咩你啊？嚇！要咗我條馬標，你識我唔識啊？幫襯啦，阿大哥，包中㗎呢個馬標，幫襯我買張啦。啦，俾條肥女跳一身喎，一身你哦，幫襯咧，冇錯啦，係佢啦。唔係，喂，你做咩嘅你？我買馬標嘅，做咩啊？想死啊！我整你整得佢，係咪想幫襯咧？
跳，靠主靠撞，這亂晒掛花叫。我啲馬標啊，叻咁爆長笑，事關幸運，事出奇妙。我花名叫做旺財六尺嘅尖腰。你話旺財呢，我就受咗你。乜你話纖腰？乜似大水桶咁纖腰啊？哎呀！旺財喎，撞下好啩，咁買翻隻馬標都會有。買隻馬標係咯，撞口啩，係咯。可以，好，睇啦。咩啊？我好似咩？啲銀紙啊飛晒，得啲碎嘢冚唪唥。碎嘢點啊？唔夠啊！合股啊嘛。我都唔夠啊！有喂，合股啊！合股啊！合股啊！好啊！喂，揾張中嘅嚟啊！我哋平時未曾中過標，我哋而家花粉買馬標。我哋有心操你嘅歌，想行運中標嘅。你想中就用乜介意？嗱，夠運買幾十條啊，亦冇緊要噃。想買就買埋呢10條，成部買晒啦。若然係中一張都中，一張夠啦，唔要第二條。若果憑你運紅，頭長得咁巧妙，呢日月帶埋你去住靚屋，大金馬標享福無需買馬標。喂，係咪飛咁實啊？哎呀，你咁低聲啊，死肥鬼啊！亂咁燒咩好做我？哎呀！我保管啊！我一於我保。誒，我到喂啊！阿三姑俾人哋爆咗落地下喎！哎呀，媽！咩執我俾個我肥佬拱多我出嚟啲書入邊。你咁等就等我。咁大聲唔係啊，我輪翻條啊！仲輪乜嘢得㗎？得啦，買咗啦，頭獎。係啊，好啊，幫佢買張馬標啦，頭獎喺我呢處嚟喎。喂，咁我嗰張咧？嚇，你嗰張又係頭獎，兩張。你就二獎嘛。你話頭獎喺我先嘛？翻嚟啊！好。喂，阿婆，你真係笨啊呢次。我笨？我咩笨啊？咩？你話唔係笨啊？而家你幾十萬等咗人哋個袋鼠喎，你知唔知啊？哎呀，我幾十萬？啊，我邊度有幾十萬啊？我個袋啊，幾蚊都冇啊！唉，你而家幾蚊梗係冇啦。你記唔記得啊？你3個人夾份買嗰張馬標，如果中咗咪幾十萬咯。呢個社會啊，周時為啲馬標發生糾紛啊。如果中咗，嗰個係我嘅，呢個係佢嘅，咁你話咪係喎？我嗰張馬標喺阿全嗰處啊嚇。咦喂，如果中到幾十萬㗎嘛？唔得，你跟我去，等我攞翻。我而家唔係黐飯餐喎，我而家嚟呢處攞翻幾十萬啊嘛。嚇？攞翻幾十萬？係啦。你而家係咪上身啊你？多謝。喂，食咩你？食糖啊！食糖？阿好嘢啊！唔該你話俾阿全聽，你話我做咩？哎呀，我買啲臭魚就盜老鼠嘅，使唔估啊盜到嗰隻貓。抵你死！阿好嘢啊！唔該你話俾阿全聽，你話貓王嚟咗。好，我又同你打個電話，嚟啊，跟住嚟啊！唔該。做咩啫？我電話嚟啊嘛，大拋我我大驚小怪咁做咩啫而家？我撞鬼咁而家。
喂，哎呀，做咩啊？哇！喂，你哋呢個電話咧，仲未夠新式，點解？未裝避震器。哦，喂，貓王嚟揾我哋喎。貓王咪貓王，叫佢上嚟啊！叫你上嚟啊！唔該你帶我上去。跟住嚟啊！咦？乜佢哋兩個住天堂啊？哈，好失禮咩？住天堂係人上人，住天堂喎，聽見嘛？噏柒柒，跟住嚟啊！喵。哎，嗨！喂，一場老友咁，我入嚟探你，睬都唔睬，咁做咩啊？喂，煙仔你揾我食下啩？嚇？哦，煙仔係嘛？唉 ，good friends，you see？哦，食煙係嘛？係咯。咩？唉，咁就係啊。Oh, wonderful, huh? Help yourself. Thank you very much, my dear friend, huh? 係火，喂，火仔，等我自己。唔好係，唔好係。係啦。Oh, very good taste. 整到我嘅，鬼叫你食乜衰神啊！乜你咁衰啲嘅，冇人叫你食噶嘛，仲喺度鬧。係，好彩，係，好彩。喂，你問我做咩噶嘛？啊，係啊，機會唔記得添。我揾你就係為嗰張馬標，因為近來啲人咧成日都為馬標嚟糾紛。咪啦，你張馬標俾翻我啦，我唔係幾信你啫。你唔信我啫嘛？梗係啦，唉，俾你又點話？唉，俾我代好過俾你代啊嘛。喂，咁你唔信得佢個，我都唔信得你個喎。俾我代好過啦。死啦！你又唔信我又唔信你，我自己信自己咯。咁你又唔信，佢又唔信，我又唔信，點解？叫我信我啦。係啦，將馬標分到佢3份咪得咯。3份，哦，係咩？3份，呢嚇，攞把鉸剪嚟。我有辦法。咩辦法咧嚇？我有辦法。哦，點啊？揸住。嗱，呢張係你嘅。啊，呢張咁細張。一人管2個number。啊，我係13。啊，我係24。啊。我56啊！咁頭獎係1、3、2、4、5、6咯噃。哦，咁咪得咗。誒，三哥。嚇？阿實，你放工翻嚟啦咩？係啊係啊。哦，等我整飯你食啦。係唔使三姑。嚇？因為今日時頭啊喺公館請食飯，有嘢同我商量嘅。哦，咁啊好咧。阿全佢哋咧？哦，翻嚟啦，響天台啊嘛。喺天台係嘛？係。我上去揾佢傾偈。喂，你使乜去啊？等我同你打個電話咪就我。唔該你啦，三哥。新哥，放工啦。係啊。哦，Hello，Mr. 周紳士，都唔得鼻啊！貓王，做咩啊？乜你咁樣㗎？開口係得罪人哋嘅咩？叫佢聲啫嘛。咁樣叫啊？嗱，我話俾你知啊，如果你有下次，嘴多多啦嚇，我俾臭丸刀你㗎。咩事啊，新哥？哇！阿新哥話叫你2個落嚟有事商量喎。哦，我落嚟啊！喂，真係。
驚啊！媽喎，咩啊？你做唔扯好似做咩啊？哦，扯咪扯啦，啊，扯啦，扯。哎呀！哎，住，做咩？你翻嚟識我，揾我咩事啊？喂喂，係咪豉油大王加咗你人工咁請我哋兩個飲翻杯啊？哎呀，請飲咧遲早都請啊嘛。啊，阿全啊，咩？我自從佢做咗呢份嘢啊，遲頭都唔知幾睇得起我。咁啊係啊，咁啊真係一個人嚟開講話要勤力啦，所以話我啲後生仔呢，勤力就出頭啦。嚇，勤力嘅出頭。阿全啊，乜勤力會出頭嘅咩？咁啊梗係啦。咁我唔制啦。咩唔使？嗱，你以為咩？嗱，勤力就好應該啊嘛。不過你勤力會出頭嘅，咁捐出捐入，咁嗰個頭你話似咩啦？即係呢聽啊？咪就呢死啦你！出頭即你做龜咩你？即係叫你勤力㗎，有出頭嘅日子啊！即係有地位㗎嘛。出頭出呢個頭，懵嘅你。喂，星哥，老細仲有啲咩講啊？喂，而家羅生嗰間公司啊，想喺工展會擴大宣傳佢出品嗰種豉油，所以今晚請我去食飯，叫我商量下。喂，阿全，你有冇辦法啫？咁，如果你同埋我去呢，我包你成功，寫包單。真唔真啊？係。做乜嘢啊？做咩啫？寫包單喎，全話攞啲開藥方俾你咩？寫包單，我包證佢啊，保證佢啊，寫包單。啲，喂，阿全，如果係咁，我哋即刻去。好。你都要買。好啊，好啊。羅小姐，你哋有咩可以隨便傾，使下氣啊？好啊好啊。關於會場上一切嘅宣傳方式咧，等一陣阿梁先生同周先生先商量啦。好啊好啊好啊。阿伯，你嚟咗啊？阿碧，我哋過嗰邊傾偈啦。哦，過嚟啊！嚟飲杯水先啊！唔該唔該。阿碧啊，嚇？今晚我哋出去跳舞玩下啦，好嘛？我唔得閒啊！呢，爸爸話有事，今日我唔出得街嘅。哦，我知啦，你梗係等阿全同等阿樂佢哋啦，係咪啊？你都傻嘅，大家都係同學啫嘛。同學咁點解唔同我去啫？係嘛？好，你嚟啦，乜咁遲啊？係啊，因為等埋阿全哥啫。睇咗啊，睇咗。哇，喂！喂，阿碧，阿好，點解你哋會嚟㗎？呢阿全哥話有辦法宣傳你爸爸啲豉油喎，所以我咪跟埋嚟啦。哦。經理啊，關於我哋會場嘅宣傳計劃，阿全哥話有一個好好嘅辦法，所以我特登帶佢嚟見下經理啫。係咩？阿全，有咩好嘅計劃貢獻下？啊？計我就話咩啊？冇嘢話。咁你又計你話咩啊？你話啊嘛，即係。即係咁，你咪出聲啊嘛，打亂嗰啲歌病嘅。阿羅生，我就冇咩點想，不過我就係咁諗啊。不過我話你哋公司最好咧嚇揾一個女人啊，即係要好有吸引力，要等人哋注意嘅。咁至於呢叫佢參加工展呢，如果你話選舉得到佢做工展嘅皇后呢嚇，咁將來你哋公司亦都有咗個咁好嘅吸引嘅嘜頭，咁就將佢嚟到嚇等落樹又樹，咁好多吸引力㗎。咁對於你哋公司話梗有嘅幫助嘅，你話係咪啦，經理？我心目中已經有咗印象，而且我仲認為好合標準嘅。不過唔知阿羅生你嘅心意又都唔知歡喜唔歡喜啫。哦，咁冇話唔歡喜嘅，你啲青年人認為得嘅，我相信呢件事講得一定得嘅。阿周生，咁你協助阿全辦呢件事講啦。好。好啊，你聽唔聽見啊？咩啊？呢，佢話揾個女人競選工展皇后喎，你方唔係揾你咩？揾我？揾你啊！我真係唔制啊！
揾我哋兩個啊？我唔制喎。係啦，揾你兩個，你咪驚定先啊！揾你兩個，兩個夾埋一個就啱。嚇？喂，阿 Robert 啊，阿媽王啊，我吩咐你啊，係你哋幾仔幫我手啊，嚟協助我啊，我叫你咁做，你哋咁做啊。得啦得啦聽我指揮啊。好得啦好。先生，幫晒啦。大姑娘，買把錶係嘛？啊，你睇，你睇，你望啊，呢個就係呢個，嚇，就係佢啊，係啊，就係你睇，得冇？做咩？喂，啊？你搞咩啫？而家鬥大件咩？端清嚟真係。喂，就係我睇中佢，就係咁有吸引力。你睇中嘅？係。喂，阿全，你啲腦筋係真係特別喎，你整個咁嘢落介紹人哋，啊咁唔啱啊，梗係唔啱啦。喂喂，整乜鬼嘢啊你啊？我大家啊，想揾你有啲嘢做啊。又睇頭又睇腳，唔冇得嘅。你唔使驚，你唔使驚，我而家唔係揾老襯嘛？唔係，我想問你，你而家實在喺處就賣馬標有幾錢？揾得到幾錢？有時揾多啲，有時就冚唪唥發市都有有。幾多？最好嘅日咧？幾皮嘢咯？幾皮啊？咁咧？啊？嗱，我俾夠10皮你幫我打工得唔得？打工？做咩工啊？唔使你辛苦，好食好住，就咁擺啊就得噶。揾笨咧？唔係揾笨嚇？因為我哋而家咧喺公司咧想揾你宣傳。宣傳係喺工展咧，第日咧我哋咧無論如何捧到你做公司皇后，做皇后，係咪㗎？係啊，咁又冇死啊！又試下做皇后睇下又。咁你跟我嚟啊！10皮，一日，得咗。得咗，係啦，係啦，得啦。各位啊，我哋弊公司咧有個機械人，好新式嘅，你即管嚟睇下嚇，你定下睇嘢嚇，睇嘢。你哋而家仲有一個啊嚇，睇嘢。嗱，你哋各位啊，我解釋俾你聽先啦。嗱，呢個咧就係白衣公啊，呢個就八婆，呢個八婆咧就好大臭味嘅啊。但係呢個白衣公咧，成日索嘢，啲鹽倉土地嘅。咁而家我一開咗個掣啊，嗰個八婆同個白衣公就兩個嗌交㗎啊，因為個白衣公係成日恰個八婆，個八婆又恰翻佢，大家都恰，好好睇嘅。你哋聽住啊，嗱，我而家開掣。聽日。嗱，我而家話俾你聽啊，而家呢個八婆就開始打呢個白虎先啊，睇嘢啊。機械嘅，後頭機械嘅，巴打個後面針嘅。嗱，就嚟個白虎啊！
打個八婆啊！睇住啊！咁一度打啊，就有嘢睇啦。仲嚟嚇？仲嚟痛啊嘛！各位，呢個到而家仲有個宣美啊，大會啊，邊度集家攤啊？有酸有辣啊，肥婆個妹啊見牛馬，首先加介紹啊，透明肉嘅蛋啊，狂風都夠落飯下喲。嗱，你哋各位真係咪眨眼啊！睇嘢，嚟啊！好，我係正肉蛋得東撐，完整曲線點算係平凡，羊毛嘅上圍都勉強生，食七餐鵝肉與燒腩，哎呀呀，確係幾嘆嘅，六十未到生啲咧仲係後生，食完又是玩，堂口踎住就冇路你哋行，真正對肉啊蛋，甜美美麗啊人又無限，半小姐升價第1尺8，我夠要嗲，我夠要是一匙花旦，呢啲咁嘅樣都可以做貨色嘅飯，一隻肉蛋噃，哎呀呀，公開入嚟食啊！各位，你哋睇下我哋呢位小姐嚇，老實講，你話佢夠唔夠健美，夠唔夠斤兩？如果你哋各位認為佢樣樣都夠嘅，唔該你哋投一票，為公司12分感謝，我哋小姐亦好。唉，等各位欣賞佢，嚟俾佢上嚟，投一多謝，請各位投票，多謝，你有眼光，夠斤兩啊！選我哋尤小姐選邊個啊？多謝，多謝。有啦，你投我哋尤小姐一票，多謝。呢位小姐，你投一票，我哋小姐，多謝大件，多謝。阿蘭姐，呢次我哋恭祝佢公展選舉成功，皇后飲杯。全哥啊，我真係估唔到，我咁嘅身材都會選到皇后嘅。傻噶，咁而家咩時代你知唔知啊？而家要講健美嘅噃，你係嘛？健美啊嘛，係嘛？而且阿蘭姐，你睇你又夠晒斤兩，又夠晒健美，你叫呢啲點頂啊？咦，咁我真係皇后嚟嘅咯噃，咁惡嚟咁啊嗬？係咧，大官嘅喎。哦，咁你哋要同皇后飲杯噃？飲杯。隨便啊，你快啦啊！唔好係，唔好係啦。各位代賣晒喎。係，不如話咧。今日好多謝各位幫替公司服務。阿全。係咧，呢趟嘅成功全靠你幫忙啫。你真係年少有為啦！我話俾你聽啦，而家我哋選中你去外國留學，遊下埠，順便考察下。我唔使啦，
啊，羅生，我哋經過幾個預備咗去油埠有筆本噶嘛。嚇？我哋幾個即係買咗張馬標。我就攞錢係咁解。有冇？預祝成功啊！做咩嘢㗎？火啊！唔該晒你開門啊！阿全哥頭先高興過頭，飲多兩杯啊嘛！就當急嘅人生幾何？哎呀，妹真係醉咗。係啊，我把你，我扶你翻上去。唔使啦，佢飲醉啫，邊啊？喺我房瞓咪得啦。哎呀，真係啊！攞水煙。阿媽，你估阿全哥幾叻啊？嚇得個老豆啊，都唔知讚得佢幾緊要啊！你使咪響阿媽面前讚阿全讚得咁巴閉啊？咁阿全係好嘅，阿媽都好中意佢。你知道阿媽都好開通噶嘛？嚇，你都冇解嘅，同人哋講埋晒啲咁嘢。你又唔講啦，瞓覺啦我都。做咩？你做咩？人有三急啊！謝你啊！你食到啲改啲啊！啱乜咗？咁夜仲未瞓啊？我瞓唔着出廳飲茶啊嘛，翻轉頭啫，道門鎖咗喎。頭先我出嚟都冇鎖門嘅。啊，鎖咗？係咯。咁巧嘅？點解啊？喂，做咩？阿全呢？嚇？啊，係喎，頭先阿全起身入廚房㗎。哎呀，死啦！嚇？唔通入咗阿三姑間房？咦？係都影嘛？喂，點啊？哎呀！喂，哎呀，咩事啊？咩事？做咩嘅？睇下。死啦，新哥！如果阿媽醒咗，見到全哥咁攬住佢，全哥點死啊？真係。咁你咪打門叫阿全翻出嚟咁啊！你咁打門都俾嘈聲阿三姑。哦，咁咪有佢兩家瞓到天光啦。你幾時死啊你？如果佢醒見到佢咁攬住佢咁點得啊？係噃。臭死鬼噶嘛，衰人啊！喂，新哥，你想下辦法啦。喂，快啲上到啦！做咩？
點啫？嚇！有啦。你快啲揾支竹篙嚟。好，你攞條繩嚟。整。整嘅新哥。冚被啊，冷親啊，睇住。阿好，你做咩嘢啊？成晚發開口夢咁樣。唔係發開口夢啊，你瞓啊嘛。哦。起身啊！係啦，哇！整咩啊？哇！你做咩啊？咁樣嚇？做咩啫？冇嘢，收啦，收半夜俾你搞。哎呀！乜咁樣啊？你咁衰㗎你！哎呀！你咁抵死嘅你衰嘢你！
啊，咩就？傻啲，傻你邊啊？傻啲，你冇幾分鐘㗎？傻啲，咁衰嘅喎嚇！你話賣雞還嘅係咪？嚇，唔得㗎，呢個冚唪唥生炒還要錢㗎嚇！Come on，你就你弄那個什麼？是嘅。哇，係啊，黃金國邊度啊？哇！有神咁高，高半天有羽毛。哇！黃大仙攬咗四面環，船上又有海溫操。哇！佢形容樓咁高，高半天就羽毛。哇！地牢下有火車行，隆隆隆隆閃金路。紐約的風景很美麗。紐約的好似世上無。紐約的閨女咁美麗。紐約的高貴世上無。哇！蹦啤山咁成日亂蹦聲呼呼。哇！繁華國度，佢行過數戶，樣樣華麗令你心迷，年年有人不知數。Hey Mumbo, Mumbo Rock. Hey Mumbo, Mumbo Rock. Hey Mumbo, Mumbo Rock. 風天咁跳舞，舞馬王又到，人人跳舞叻，人人跳舞叻，人人揼地叻，人人揼地叻，搖搖揈仲叻，搖搖揈仲叻。冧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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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嘿Mumbo, hey Mumbo, Mumbo Rock. Hey Mumbo, Mumbo Rock. Hey Mumbo, Mumbo Rock. 風天咁跳舞，舞馬王又到。Hey Mumbo, Mumbo Rock. Hey Mumbo, Mumbo Rock. Hey Mumbo, Mumbo Rock. 風天咁跳舞，舞馬王又到。人人跳舞叻，人人跳舞叻，人人揼地叻，人人揼地叻，搖搖揈仲叻，搖搖揈仲叻。冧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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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嘿Mumbo, hey Mumbo, Mumbo Rock. Hey Mumbo, Mumbo Rock. Hey Mumbo, Mumbo Rock. 風天咁跳舞，舞馬王又到。喉嚨係靠背啊，啲識力架成熟一炮拉插仔。牛郎係靠背，識跳情，拍拖梳乾啊劍梳快。牛郎係靠背，識搏情，話你威風都真夠威。牛郎係靠背啊，識歌啊唱起身歌心歡慰。上馬嘅威風，飛跑咗仲係流麗。牛郎善笑槍，槍槍都中，快手出槍啊真巴閉啊！牛郎係靠背啊，一稱英雄，紅翻一件跪底。牛郎係靠背，打不甩平，坐向作若真濟世。我着條套新裝，新式又華麗。
結束。咁多嘢住，係咩嘢？馬來亞啦！邊度啊？係啊，馬來亞！你話打個嘢邊啊？馬來亞！
咩？響尾蛇？咩蛇？咩蛇啊？邊度啊？做咩？啊？做咩？嚇？唔係我頭先坐住氣球，撞啱個響尾蛇炸爆嘅氣球。死啦！發夢啊佢！環遊世界嘅，我同埋你哋嘅遊勻全世界嘅個氣球，好似俾響尾蛇整爆咗咁嘛！唉，人哋發夢啊！發夢係發夢啊，係發夢。快啲啦！哎，瞓得啊！瞓啦，就快天光啦，瞓咗陣啦。幫襯下啦，小姐，好過輪啊嘛。先生，頭獎馬標喺我度嚟噃，幫襯我買啦。小哥，早晨。做咩啊？冇。早晨啊，阿全。啊，真係聽。喂，阿全啊！啊？琴晚你諗啲嘢呢，真係使得。嗱，一於係咁話啊，照版做。我而家翻公司先。啊？做咩啊？我唔知點解頭赤飲得多啫。頭赤啊？係好食。咁你唞下先。好。我而家翻工啦嚇。OK。點啫你？冇命啊頭。嚇？做咩啊？冇嘢，我洗乾淨嗰對手，同你許落嗰個願，等你今日中標啊嘛！菩薩，如果你真係有靈咧，保佑阿全、阿六、阿貓嗰條馬標號碼冚唪唥中晒啊！等我買隻燒鴨啊，大團燒肉啊，咁我就還神啦。三哥啊，菩薩邊有咁得閒聽你啲嘢啊？如果你話個個咁拜下中頭獎嘅，要菩薩俾錢至得啦。切，拜係有乜蝕底啫？嚇，1萬次中一次咁就夠噶啦，傻嗰啲都唔識得。菩薩啊，如果真係有得中嘅咧，嗱，呢個博魚咧冇人敲佢嘅，響3下。南無阿彌陀佛，阿龍啊，真係響嗱，冇人敲到佢自己會響嘅。嚇？咪咁傻啫，有人敲門啊！錯，乜菩薩你都同我咩㗎？你好，阿婆。阿碧，辛苦。飲唔早啊？真係唔該啊！飲唔早今日？啊，冇，我爸爸特登叫我嚟，話琴晚請你哋食飯，真係怠慢晒我。咁講，千祈唔好咁講啊！你話琴晚我哋飲多咗酒，啲機會亂晒龍。係咯，亂晒龍啊！琴晚佢攬住阿三姑啊，幾乎如果。哎呀！琴晚攬住我，你話咩啊？你話咩啊？攬住佢跳舞啊！跳舞，跳舞。切，衰嘢講嘢有頭冇尾，都唔知講乜鬼嘅。係咧。哦，hello！哎呀，做咩你？劫到人啦，知唔知啊？我劫你啊嘛，又唔係劫我。我股公司啊嘛？咩啊？股公司啊？得合股買馬標嘛？你唔認啊？喂，三姑，做咩嚟走？啊？做咩啊？帶你做咩？喂，今日啊貴客光臨噃，我哋中到馬標咧，巴閉咯，3個啦，我、佢3個都係貴客，財主佬啫，係啊！睇下。啲女仔靚啊，夠見味啊，有景致，有樂趣，提去遊日本，召喚那東洋名
佢好唱情，好客情，能過風月情。去紐約嘆世界，去荷里活睇拍戲。Marilyn Monroe、Jane Russell， 雲霄新像麗。加上我嚟提議，個快活及巴黎。要通宵舞有靚伴侶，靚香水要你陶醉。我提議去倫敦嘅西敏寺係有其名義，西貢越南、澳洲雪梨，哎呀平清都清奇。喂，去星洲啦，去熱帶，咖喱靚歸我怕熱氣啊！歐美大城的確動人，真係唔想關我哋實行去嘅係。現在本台報告得獎嘅號碼。哇！頭獎號碼係1355624。噏錢，大佬，噏錢。聽住啦，頭獎號碼係13。喂，到。 56。我喺住，我啊。 24。13、56、24。咪追住我！啊？做咩啊？做咩睇啊？買嘢啊嘛！嗰包肉菜啊？唔係啊，呢啲銀紙嚟㗎。包咁多張做咩？咁啊穩陣啲啊嘛！呢個大夾萬嚟嘅呢個。仲有4張。4張。喂，你要唔要啊？你要袋住啲咯。俾咗我。你要買。5張。仲有冇㗎？俾你買嘢翻嚟還神啊嘛！買嘢還神啊！係喎，咁啊分咗啦！你又買完半粒鐘啦，你又買燒肉同雞啊！你記住啦嚇！辛苦你啊！最緊要揾埋阿肥男嚟買馬標個女仔啊！請佢一餐。要啦！哎呀，揾到你咯！撞鬼咩嚇得我成個跳起嚟！你揾我做咩啫？我揾你入飯啊！請我食飯？大家係食咗鬼你啊！揾老襯啊！揸住聲唔好立足話請我食飯。唔係啊，而家我哋還神啊！你還神關我咩事啫？你唔記得啊？我哋夾份買嗰張馬票，中咗頭獎啊！睇你個衰樣啊！中頭獎啊！中頭獎係要笑嘛，歡喜就係噶嘛，怕咩嘢啫？我歡喜啊嘛！我都話我啲馬標爆中頭獎噶啦。喂，咁係請食飯係咪而家？係啊，而家佢哋等你入飯啊，快啲去啦！而家即刻係即刻啊！快啲啊！咁啊真係多謝菩薩你啦，保佑我家下中咗一條頭標獨得。等我遲日收到錢咧，我仲買多啲嘢還神。家現時係咁樣啫。哎呀，我燒多啲金銀衣紙啊，咁答謝神恩啊！食啦！飲。咁多謝。飲多杯啦，你嗱，快啲睇下先，噏俾我聽下先嚇，噏俾我聽下先。得。嗱，聽住啦，頭獎啦，135624，哈哈。 1356
24，都唔得，咪先。對，對馬標。嗱，我呢張係13啊，黐落去唔該你啊，拍正佢。係啊，13。對到個妥為止。啊，56。24。得晒。1356，做咩？講先。做咩？135624，係啦。132456，你個衰人，幾衰啊你嘅！你做咩走咁快？做咩你行慢啲啊嘛？嚇！你行快做咩嘢啫？係啦，做咩咧？number就對晒啦！行快做咩嘢？咁你行快，真衰你個 number 對晒！哎呀！我唔係你對供求講馬標咩？就係咪咯？咁我唔入咁多啦。咁你包我中噶噃嗱？定位晒啦！你包我中噶噃？我話包就包嘅咩？只好包你娶老婆，包埋你生仔添。咁你咁着數咩？包唔得嘅。我開晒啦！你講咁樣啊？又唔知你啊？啱啦！先生，你看。三姑，哎呀，帶你幾個啦？你哋唔中馬標就好閒啫，我又買咁多嘢同你哋還神，呢啲錢啊，冚唪唥都係我個棺材本嚟嘅。三姑，你哋唔好嚇。總之我哋3個話齋嚇。嗱，而家佢啲佢嘅錢嚟。我哋無論如何3個就算係死都要死翻啲，死個雙倍翻嚟俾佢。冇錯，我係會歸還你嘅。係咯噃，講大話就唔算數。講大話唔算數啊！算數，唔好嚇啊！唔好嚇。好，做咩？我都唔知幾悶，悶咩啫？我哋就嚟咗露營啫。你知啦，最衰佢哋3個中咗張空頭馬標，搞到阿媽成日喺屋企喊苦喊忽。我都唔知幾擔心。你擔心都冇用嘅，佢哋都應承話俾翻啲錢啊3姑噶啦。唔啱，我哋過去睇下全哥有咩辦法啦，好嘛？嚟。書館咧就樣樣嘢都你叻過我，但係呢次露營啊，去搜索目標物咧，我梗叻過你。都笑話，咩笑話？你時時都唔會叻得過我噶。點？你慢慢爬落先至知，你唔好蝦我。總之搜索目標物，終歸就我哋錦標，咁就講晒。食嘢。唔該。我益佢啊！你益啦，唔得好咩？哼！做咩喂？食啊！做咩？睇住，睇嘢喎。睇嘢。睇嘢啊！睇嘢。冇啦，冇啦，冇啦。嗰度點咧？嗱，嗰度點？
好嘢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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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嘢。叻，係啦，要學師噶嘛，要拜師先夠啊，唔拜師唔得啊。佢就未拜過，未拜師。唔同嘅雀喎，係啊，唱得幾多嗰啲雀，係喎嚇，喺邊度啊？哦，哎呀，唔係喎，原來阿六都有分套嘢嘅喎，嗱手嘢喎嚇，真嘅？啊好嘢喎又啊！我當我懵晒，嗱睇下啦，嘅，嗱阿六，你哋叫沙塵喎？喂，唔包喎，做咩啊？做咩啊？六，你整咩而家你？啊？六啊，做咩？乜你咁夜仲過嚟啲咩？你哋冇，阿好成晚好似冇晒心機咁，我陪佢過嚟行下啫嘛。冇心機？我知佢咩冇心機，你唔好問佢做咩冇心機啫。你成日都，我知你做咩冇心機咯，係一日之衰，我哋三個中唔到馬標，就累到你阿媽使晒啲錢嘅咧。總之你放心啊，我哋總之露完營，你翻嚟話俾三姑聽，一露完營，我哋三個同埋貓王啊幾個人咧，辛辛苦苦做咕喱，我都填翻嗰筆數咪得啦。你話係咪貓王？冇錯，係總之我哋三個做咕喱咧，都還翻俾佢。阿六，你話點？六哥，你做咩啊？吓？係做咕喱都還，唔得啦。嗱，咁你哋聽朝嚟揾埋我哋兩個咯噃。得嚇，你翻去瞓啦。邊朝見啊嚇？啊，邊朝見啊？邊日見啊？先叫我哋啊。你叫我哋啊？得，拜拜。喂，你早啲瞓啦，啱啱10點鐘要搜索噶啦。喂，你都早啲瞓啦，準備出發啦嚇。好啊，
整咗粒粒嘢出嚟。我你呢粒嘢咪就咁嘈啫嘛，叮叮咣啷，想死咪你。咪喐啊！喂，你做乜嘢？而家企住一碌木咁做咩啊？你叫我冇喐啊嘛？嘿，跟住你啊！喂，好似有人嚟勸車啊！嚇？有人啊！我匿埋先，你俾人發覺我哋呢度。定啲啦，定啲啦。我嚟先喎，我話你唔夠鬥喎，兄弟，你出去做咩？好。阿全啊，阿全。佢等你坐住做咩咧？死啦！看住我哋。哇！啊！喂，係嗰條僵屍食煙仔嘅喎，食煙仔係。翻嚟啦！啊！犀利㗎！呢間屋咗，哇！15萬，咦？咩條手巾仔？係噃，啊！你執翻佢，你死乜你嘅？你嘅，我嘅，佢執啦，佢咧。
鬼呀！你呀，食真可怕。天鬼情雲暴動紛紛亂夾你那，踢踏食真好怕。鬼蟲蟲在夜間出現，沙聲真可怕。鬼呀，食得真可怕。鬼呀，逼發聲真好怕。我最怕隻鬼啱啱，我最怕俾鬼釘時沙。我最怕鬼責格。你小姐咧？喺嗰邊啊？哦。點解咁論盡啊，新文子啊？係咪啊？唔知點解咁論盡呢？爸爸都冇翻咗嚟成2日啦，一啲消息都冇。佢平時都唔係咁嘅，所以我咪去報警啦。點樣搞法嘅？電話都冇過翻嚟？冇咧。點啊？喂，係咩？我問下你，有晚我同你喺二莊樹，我唔係話踢咗條手巾仔，執咗佢係咩事啊？手巾仔？係咯，我俾你嗰條啊，一條執嗰條啊嚇，即係你嗰條攤好味道咩？你問我聽係咪你阿爸爸嗰條冇？哎呀，係啊，呢條手巾仔係我爸爸嘅。係啫嘛。係得啦，你嗱係咪咧？嗰條殺有壞人喺處嘅，唔得，我哋兩個執得住佢嚇，我哋你坐喺屋企，你唔好去，你兩個唔好去嚇，明嘛？你唔好去啊，我去，你跟咗我又去嗰度，怕咩捉神咧？包黃嚟夠豉油大鑊，係咯。咁喺呢度半夜三更又話標埋。我唔係你睇咩？我揾埋阿蘭啊嘛，阿蘭咧咪夠大隻啊嘛，我想揾到人幫手噶嘛。你喺呢度揾到㗎啦咩？你去邊度揾㗎？喂，阿蘭，整乜鬼嘢啊？我想揾你幫手㗎啦。幫手啊？係你。嗰陣時又話揾我去競選皇后啊，又乜啊咁做完皇后又咪咁樣？唔係咧，自己有件好緊要嘅嘢㗎啦。咩咁緊要啊？你唔知啦，因為阿豉油大王啊，而家俾人標心啊，報紙都賣名啊。俾人標心？你食過一餐飯喎，話晒都係朋友喎，咁而家個朋友有難，咁你應唔應該去幫手啊？做得到啊，全哥，係嘛？冇所謂，有我。喺邊度啊？話你。嗰度。做咩啊？呢度縮沙嚟嘅嚇？到我都唔怕。你叫我嚟呢啲地方啊？唔好驚我。咁樣啊，你應承嚟咁樣，乜都得，而家又唔得老子你做膽子嚟嘅喎。老虎我都唔怕，呢挺嘢就有你啦。你食咗係一餐嘅嘛，係咪？有人哋唔理人咧，你點安樂啊？又係最衰，最衰命，嚇到人滾蛋。去啦！你叫我嚟呢度做乜鬼嘢得㗎？有嘢睇，你咪仲有嘢睇。睇乜嘢得㗎？有嘢睇，有乜好睇？係啊。
上邊好似有人聲咁喎，你兩個上去睇過。好。喂，呢度究竟咩地方嚟啊？點解你帶我嚟呢度咧？你唔使咁樣㗎，而你想攞錢啫嘛？你俾張紙俾我，等我寫封信俾我個女的錢嚟啊！唉，你唔使咁心急嘅，我要你寫信嘅時間咧，我自然會叫你寫嘅。哎呀！咪喐啊！哎落啊！落落來來落！係嘛？落嚟落落。呢，嗰度就係啦，唔該你哋快啲過去。快啲。我就係羅大年啦。我知謝啦姐，你位千金咧喺上面。哦，好，唔該唔該。好。喂，咪打錯人啊！係真啲㗎嚇？點解你會喺呢度㗎？係，我哋嚟救你啊嘛，知佢好。喂，走先啦，走先你。爸爸，老爸，誒？點啊？乜你兩個又會知嚟啊？係我叫警察嚟㗎，我知警察嚟嘅你㗎嘛？哎呀，咁就好啦，而家嚟得啱。不過爸爸辛苦啦，你哋翻去唞下啦。翻嚟先講啦。係啦，翻嚟啦，去啦喂。各位咁有心嚟睇我病，應該嘅多謝得極啦。關於公司嘅事幹，而家我正話計劃緊，啊，一計劃好，我當然通知你哋嘅。各位翻去唞下啦，阿碧，啊，同我送你哋，啊，唔該啦，再見，再見。經過呢次病過之後咧，係覺得全個人都非常之疲倦。嗯。而且自問年紀亦都咁大啦。係。我都決定退休。唞下啦嚇，唞下啦。不過今後關於公司嘅事幹咧，係。我打算全權交託俾你。好嘢！哇！阿杰哥啊，咁以後我個嘜頭放大啲得噶咯喎。我要得。不過咁噃。你真係要認真一同我做先好噃。羅生，你放心啊！如果你咁寄一個咁大嘅厚望俾我，我一定不負你老人家嘅。係。你放心啦嚇。咁我安心啊。真嘅一點精神，凡事當心，實能學人立志做。努力專心，一於。
樣工作驚人，何用憂心？盡能力繼後人，向過山勤。讚你一